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VR2 今日就介紹呢個寶豐呢個 DM32UV 呢個手提機呢個寫頻呢個寫頻呢個程式嘅操作就係呢部寶豐，呢部近期係最抵玩嘅呢個港幣大概400蚊 VU 雕兵機，加埋呢個 DMR， 效果係相當好嘅，因為現時嗰個 DMR 嗰個數碼嗰個發射，佢個 IC 個速度高啊，傳送出嚟個話音係已經比早幾年嗰啲 DMR 啲聲音質係靚好多，所以而家玩 DMR 係時候啦，所以我都買翻部嚟試個效果相當好啊，發射同埋接收個效果係相當之靚。有 Analog 嘅效果有起碼90%，好清嘅，冇以前嗰啲好蒙好似含住粒糖講嘢咁。而家冇㗎啦，而家個傳真度相當高。好啦，咁介紹而家個點樣運用呢個軟件寫頻。我哋首先要安裝咗呢個寶豐呢個寫頻軟件啦喺網上下載有嘅呢個，要揾翻個型號，去翻呢個寶豐個官網嗰度可以下載嘅。而家我呢個版本係呢個 version 1.28，呢個寶豐寫頻軟件就係呢個。咁我哋將佢打開啦個老鼠指住佢，老鼠嘅左掣 double click， 佢打開嘅，打開就呢個畫面啦。咁而家咧就未有檔案嘅，咁咧我哋打開檔案咧就撳喺呢個呢個 file 夾呢度左上角呢度呢個 file 夾打開咗之後咧，你原先準備嘅 file 就喺呢度一個兩個啦。如果大家朋友想攞呢啲檔案，我可以喺 WhatsApp 傳送俾你。寫頻軟件都可以傳送俾你嘅，好簡單啫。咁我哋準備咗嗰個channel同埋嗰個聯絡人咁就打開佢啦，篤住呢個檔案 double click， 咁打開咗啦。呢度有啲呢一個係呢個 channel 嚟嘅 channel 表 ，channel 就喺呢度睇啦，呢個 channel 都睇啦呢個左上角呢度 channel， 聯絡人咧就喺呢個 digital 呢度啦。喺呢個 contact list 呢度開咗佢，呢個咧就係個聯絡人嗰啲個名單啦，好多好多聯絡人嗰啲名單喺呢度啦。咁我哋點樣寫入咧？你個 USB 線連接咗個電腦，一端就粗幼插就連接嗰個 DM32嗰個插咪嗰個地方，喺個機嘅面向機嘅右手邊嗰度有個有個插頭，就係呢條線啦。一邊係 USB 插頭，一邊咧就係呢個好似咪插嘅咁樣嘅粗幼腳，插落嗰個手機嘅
呢個位啊，插落手機呢個位呢度。呢個插頭呢度，插呢度啊，插咗落去之後呢，留意插嘅時候要拱入啲啊，拱入啲，盡量拱入，啪一聲，咁先至到㗎，唔好話驚住插爛部機唔敢插入去。如果插到半支半就讀唔到㗎啦。插咗落去之後呢，就開power，呢邊啊，開power，部機着咗啦。咁然後 USB 嗰邊就插落電腦，USB 呢邊就插落電腦呢度啊，咁啊 connect 到㗎啦。插咗去之後呢，就要喺嗰個寫頻軟件嗰度要揀個連接個襟位喎，襟位唔啱都讀唔到，同埋寫唔到，同埋讀唔到嘅喎，嗰啲資料寫唔入嘅喎。你唔啱襟位，你一撳個寫入咧，佢會 error，話俾你聽個襟唔啱啊，咁啊寫唔到喎。喺邊度 check 襟咧？check 嗰個連接嗰個襟位咧，就喺呢度。各位，如果你插嗰個 USB 落個電腦嘅時候，會聽到一聲咁嘅聲嘅喎。叮咚，咁啊即係插到啦。咁喺邊度 check 個襟位咧？就喺呢度。我哋喺呢個電腦呢個喺呢個我的電腦呢個節喺呢度箭嘴篤住呢度，然後喺呢個老鼠嘅右掣撳一下，佢會出咗呢個畫面。我哋揀呢個我呢個係 Win11嚟嘅 ，Windows 11就喺呢度顯示其他，你要撳一撳，撳咗之後再出呢個 list 出嚟咧，就呢個揀呢個叫做管理，揀呢個部分啦，揀呢個開啟1、2、3、4、5第5項，叫做管理，撳一撳佢，就出咗呢個畫面啦。呢個咧就叫電腦管理，我哋要揀呢一項裝置管理員，然後督左老鼠篤下，等一陣，就出咗呢個 list 啦，呢個目錄啦，喺呢度，呢度連接埠呢度啊。如果你插落去你個電腦又有 driver 咁咧佢就會出呢個連接埠呢個襟位。咁你篤住嗰個襟位，撳老鼠左掣撳兩下，滴撳兩下，快啲，咁咪出到一個呢個襟啦，係嘛？USB 呢個signal呢個襟 port， 呢個我呢度顯示係襟4。襟14呢個襟14呢個即係有呢個咁樣嘅狀態咧，即係話連接到啦。OK， 咁check咗連接到之後咧，我哋就開翻正話嗰個寫頻嗰個軟件啦。正話我哋就擺咗落呢個電腦下邊呢度，開翻佢啦。咁喺呢度都可以 check 個襟位啱唔啱嘅喎，因為你唔啱襟咧，亦都讀唔到嘅。喺呢度第一項上面呢度左上角呢度file 模式呢度呢個襟呢度見到見到一讀呢度佢有個襟嘅第3項，咁然後 check 下個襟啱唔啱呢個襟14呢度襟14啱啦，襟位14，同埋呢個速度115,200，呢個就嗰個接觸嗰個速度嚟嘅，啱啦，3樣嘢都啱啦，然後咧就 OK， 咁你就可以讀取㗎啦，好似正話咁樣就可以喺呢個黃色 file 夾呢度開咗佢讀取呢個
已經預先做好咗嘅檔案 channel 啊，同埋個聯絡人啊，咁啊就正話咁樣 double click 就可以開到啦，開到呢個畫面啦啊。咁啊檢查呢個 channel 啊，呢個 channel 有啦啊，同埋 channel 就喺呢度目錄嘅1、2、3第3項，打開佢左老鼠撳一撳，佢會打開呢個 channel 表，同埋呢個 digital 呢個 ID 啊，第二個呢個 contact list 呢度撳下嗰個人名，即係你預先做內嗰個 ID 想接收嘅對方嗰個 call sign 啊，呢個 call sign 呢個就對方嘅 ID number。香港係3個位嘅，如果世界嗰啲咧就個位數多啲啦嚇。有呢個 call sign 啦，咁啊好啦 check 啱晒，咁我哋就撳呢個呢個寫頻呢個版面嘅上邊嗰行嘅第2行黃色 file 夾，有2個對講機符號嘅呢度，一個就1、2、3第4個咧就讀取嘅，讀取你原先你部機嘅檔案。第5個咧就寫入啦，可以將呢個預先導好嘅檔案寫入嗰部機啦。咁啊撳下第5個喺呢個 file 夾呢度2個對講機呢度咧，第5個位撳佢，出咗呢個寫入呢個咁樣嘅長方卡呢個版面啦。咁我哋撳 OK， 咁佢就寫入㗎啦。一撳 OK， 咪寫入啦。寫入個時間要等大概1分鐘到啦。咁啊完全寫入之後咧，佢就話俾你聽可以離開㗎啦。寫入個時間嗰個機係咁樣嘅個畫面。好啦，差唔多啦。好 OK， 寫完啦。咁你就可以確認佢。一確認完咧，就呢個機可以掹線嘅啦。已經有 channel 啦，可以掹線走得。咁可以使用㗎啦。咁完全寫頻用呢個電腦寫頻就咁樣嘅過程啦。而家可以使用㗎啦。OK。VR2 寶豐 DM32UV 嘅寫頻過程提供俾大家。咁下次有咩介紹，我會再拍片。多謝各位收睇。73，拜拜。